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Mary 啊。今次咧都係去一個 X 位嘅地方。咩係 X 位呢？即係你知道都唔好講啦。咁就欣賞下條片就算啦。咁同埋睇下我嘅露營記錄啦。咁知道都唔好開估啦。咁呢個位咧就要行上山嘅。咁我都幾中意一路行山一路去露營嘅感覺。途中我哋經過好多，睇下啲樹啊，睇下啲葉啊，睇下啲泥土啊，聽下啲風聲啊，感覺都好舒服，我都幾中意。最近呢，剪片個 Apps 咧，唔知點解整唔到字幕，咁所以大家忍下啦，聽下我把聲啦，唔好睇字啊。咁我哋好快咧就行到去我哋營地嗰度，咁我哋營地附近呢係有水源啊。去到營地咧，梗係要執下牛屎啦，因為嗰度好多牛㗎。清理下個場地咧，我哋就有得瞓覺。我用咗2支樹枝啦，咁樣夾啦。啲牛屎其實就好健康嘅，好彩冇爛劈劈咯。我都話我好朋友好正啊，整咗個膠殼去好方便咁夾牛屎。I got a call from my friend saying the concert got rained out and then a dog bit my hand and I wondered why I'd left the house. I look up at the clock, it's almost 5:30 already, but no, these doldrums aren't gonna get me. Maybe I'll care another day, but today I'm gonna wash my worries away. Maybe I'll care another day, but today everything is a-okay. I'll find a sidewalk, stand in the sunshine, and when the birds talk they'll say care another day, but today everything is a-okay. 露營啫，我冇諗住爆林啊，大佬。行邊度啊？究竟行邊度呢？呢度真係唔係講笑。哎呀，呢個位係真係，其實衰啊！我哋到咗個營地啊嘛，又要捐去走去揾下啲位。哇！爆林係咁爆噶嘛，唔係咩？係咁做啊？邊有路喎？係啊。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。點啊？因為呢棵硬嘢嚟嘅，過唔到。喂，冇嘢都過到啊！係啊，過到啊！我聽想硬咩料？到未？到㗎，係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係啊。佢話硬嘢都過到㗎咯。哦，你行先啊！好，得上先，得上先。要戒面做咩事啊？呢2條女，呢3條女露營露到咁嘅位，真係戒。感謝主，少少大級妹。而家咧剪片睇翻都笑死，保持翻呢啲露營嘅片段咧真係好開心啊！咁嗰日周圍去探索完之後咧，就去咗打水啦。你睇下條水幾多水，10幾秒就裝晒我成個包包啦。跟住我哋就執咗啲柴啦，準備夜晚燒柴啦。嗰晚呢好凍啊，個天呢都未黑呢，已經去到11點幾度。跟住而家我哋啱啱開始整嘢食嘅時間呢，我已經將我所有嘅衫呢着晒上身，慢慢處理下啲嘢食。因為真係好凍啊，所以諗住要煲熱水飲啊，煲湯飲啊咁樣樣。呢個湯呢係冇印良品嘅，好似係野菜湯，我都覺得幾正嘅。煲少少水咁一沖就已經有。入邊有啲蔬菜咁嘅質地啦，唔錯嘅，值得推介。
一飲咗呢，個人即刻暖粒粒晒。好彩飲咗個湯就暖一暖個胃，因為呢，點解我要講個胃啊？因為第二日我個胃真係好大問題。買個關子先，跟住就食下脫水飯啦。呢個都係一個 Monbel 嘅脫水飯。Monbel 嘅脫水飯呢，就係有特色嘅3分鐘，真係快靚正。因為呢，咁凍嘅天氣呢，如果要攤太耐，即係我哋平時食開美西嗰啲呢，要10幾分鐘噶嘛，我覺得就太快凍，咁所以我都幾中意用 Monbel 呢個飯。咁呢，我仲會加上午餐肉做我嘅餸啦，同埋呢，我最近有個新 idea 呢，就係加咗啲野菜落嗰啲飯嗰度一齊煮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可以有啲乾嘅嗰啲叫咩？乾嘅野菜啊，唔知你哋知唔知邊啲呢？即係呢啲啊，我覺得幾正嘅。咁我落1/3包到啦，已經係好多好多，有啲蔬菜食下啊嘛。對於一個咧唔識整嘢食嘅人呢，呢啲咁嘅脫水飯啊、乾嘅蔬菜呢，簡直係我嘅救星啊！我開頭去露營嘅時候呢，真係好驚去諗自己食乜嘢。而家就好好啦，起碼我一定會有飽飯食咯。好彩個飯咋，因為食完個飯個人呢暖和好多呢，係真係舒服好多。同埋咧，呢個脫水飯嘅膠袋呢，真係好防水嘅。我後期即係可能有啲湯汁啊，或者有啲咩煮呢，我都會留翻呢個袋呢，去攝翻嗰啲又汁又濕嘅，可能啲好紙巾啊，或者好濕嘅湯呢，我都會攝落呢個包包度，方便拎走落山。因為我都唔係成日買膠樽嘢飲嘅人啊，咁變咗我冇好多廢水樽。咁我就用呢個脫水飯嘅袋呢，去裝走我哋嘅廢水啦。我哋要保持環境啊嘛，係咪？不過唔煮呢，我都有啲貢獻嘅喎。我會買一啲呢熟咗嘅蝦，即係嗰啲類似刺身蝦熟咗咁樣樣呢，剝晒殼噶啦。咁我就煮翻熱佢，咁就可以有啲肉食下啦。咁另外我都係黐下人嘅啫，Ultra Light 嘅咩話終極啊，就係黐人哋食嘢咯。我啲朋友好好噶，成日都煮多啲嘢俾我食噶。咁食完正餐呢，就梗係要食下啲零食啊咁啦。食完零食啦，我哋就要玩柴火啦，因為真係好凍啊。取咗一陣暖呢，咁我哋就準備瞓覺啦。不過記住啦，我哋臨瞓之前都會將啲垃圾掛上棵樹度，唔係淨係驚野豬㗎，都唔想其他動物會食到㗎嘛，係咪？早晨啦，跟住呢就真係瞓到8點幾，日上三竿，個太陽都升到好高，熱醒啊！之前嗰晚瞓覺呢，其實好凍，我覺得呢我自己有啲凍親，因為點解咁講呢？我飲完杯咖啡啦，跟住食完個麵包之後呢，個胃就超級唔舒服。後尾同啲朋友傾下偈呢，再揾翻個原因呢，就係我其實露營之前嗰一晚呢，我就去咗食自助餐，仲要食一個中式嘅自助餐。咁可能中式嘅自助餐呢比較油膩啊，個胃呢消化得唔係咁舒服，跟住就瞓覺，跟住第二日就嚟露營。冇覺得唔舒服㗎，一開頭，
咁同埋有可能除咗油膩之外呢，就係有腸胃炎，因為我喺食完呢個早餐之後開始胃痛呢，個人就好辛苦啦，跟住就嘔咗幾次，跟住又肚餓，係啊，要掘窿去咗一次開大咗，因為真係肚餓好辛苦。所以跟住落嚟嘅片呢，我都冇乜點拍，因為影完個早餐之後就開始唔係好舒服，甚至乎冇乜點食嘢，好辛苦先行到落山。今次呢，好多謝同行嘅朋友仔嘅，佢哋一路都照顧我。我食唔落嘢啦，咁佢哋又煮少少嘢俾我食，雖然食唔到，又煲啲暖水俾我飲。其實嗰日我一路攤喺度休息啦，休息到3點鐘，好慢啊！我執嘢執咗2-3個鐘啩，跟住先起到身，慢慢行落山。咁所以我都要真係諗下，將來真係會唔會繼續 solo 嘅日子呢？咁因為今次有朋友陪伴呢，真係先至可以安全落山。我今次分享呢就係咁多啦。冇乜好多嘅內容，不過都好開心可以記錄我今次嘅回憶。下次見啦，下次再分享俾大家，拜拜。